Hello，早晨啊，大家好，歡迎嚟到星期二嘅 EAP 創業學堂。今日就由我嚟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啦。首先，我介紹下我自己先。我就係 Hester，我嘅本業就係保險顧問。我喺 Amway 裏邊就已經差唔多發展咗8年嘅時間，慢慢累積到嘅人數嘅團隊人數大概有100人度啦。而最高嘅篇就係創業者博金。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長嘅題目，佢就係乜嘢啊？就係腸道健康嘅最後一塊拼圖，係啲咩嚟嘅呢？就係後生緣啦。咁今日個題目呢，就其實呢，就都好長啦，但係呢，又好重要喎。咁咧其實呢，唔知大家有冇啲朋友話俾你聽，試過食完益生菌係冇感覺嘅呢？個肚仍然好似脹脹地啊咁樣啦。而益生菌同後生元又有啲咩分別呢？同埋咧，究竟好多人問喎，究竟後生元係啲咩嚟㗎？咁樣嚇一個新嘅 terms 嘅後生元係啲咩嚟㗎？咁我今日咧就希望啦，希望可以同大家咧用一啲輕鬆啦、簡單啦、比喻嘅方法咧，去形容下其實腸道健康係點樣可以做到，同埋點樣可以建立出嚟喎。咁可能你已經有食益生菌嘅習慣㗎啦，咁咧希望今日可以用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咧，去認識我哋嘅腸道點樣再好啲喎。好啦，你同埋你嘅身邊朋友咧，有冇話過食過益生菌一段時間都冇乜感覺嘅咧？其實咧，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輕鬆啲介紹一個名詞啦。咁佢係乜嘢咧？就係益生菌難民啦。咁咧係啲咩嚟嘅啦？咁其實咧，你會發現咧，有好多朋友市面上有好多益生菌唔同嘅牌子啦、唔同嘅菌種啦，甚至唔同嘅價位嘅喎。可能咧有啲朋友食完之後咧，個腸道依然喺度，依然係咁差啦，個肚仍然咁脹啦，便秘啦，甚至都動不動都會肚屙啦。咁點解又有呢樣嘢咧？其實就係益生菌變咗難民啦。咁點解會變咗難民呢？係特別差啲嚇，都係菌啫，係咪？咁其實咧有2個原因可以去俾大家去認識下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胃酸啦，因為胃酸咧係咧我哋身體裏邊防禦嘅系統第一關嘅殺手嚟嘅。佢愛嚟做乜嘢啊？咁咧胃酸咧喺我哋嘅胃裏邊嘅 pH 值咧大概1.5至到3.5嘅。咁佢嘅首要嘅任務咧就係消滅外來嘅微生物，包括我哋食落肚嘅益生菌。如果嗰啲益生菌個存活率好低嘅時候，其實佢未過我哋嘅胃酸，過唔到我哋嘅胃酸咧，根本落唔到個小腸同埋大腸㗎喎。咁變咗你食咗幾多益生菌都好，佢都唔到位去做佢嘅嘢喎，因為已經全軍覆沒啦喺個胃嘅裏邊。所以無論你買幾多錢，你食咗幾耐，如果久食都到唔到，去唔過唔到個胃去腸道嘅話咧，咁其實你所食嘅嘢就變咗抌咗落鹹水海噶咯喎，係咪好嘥錢啊？咁樣就咁，如果做個精明啲嘅咧，如果你做個精明啲嘅消費者咧，你就要選擇一啲個益生菌嘅存活率咧，去到腸咧係會多到90%咧，你就會係一個精明嘅消費者啦。如果你係而家係食緊紐崔萊嘅強效複合益生菌嘅話咧，恭喜你，你嘅益生菌嘅存活率咧，去到腸度有90%嘅，同埋咧佢有 NSF 認證啦，所以咧你就係一個好好變咗你食咧呢一隻嘅時候咧，就會一個好一定會有效果，同埋一定有感受喎。咁咧，如果你未
揀選食呢個嘅益生菌嘅時候咧，我鼓勵你咧都可以咧去揾翻咧90%嘅存活率嘅益生菌去幫助你嘅腸道噶喎。好啦，我哋過咗胃酸啦，過咗胃酸呢關啦，都好啦。咁咧，其實咧，佢有第二個原因咧，變咗難民嘅喎，就係咧腸道嘅環境咧，唔係歡迎外來嘅工人啊。咁係講緊乜嘢咧？哇！就算益生菌成功通過胃酸，佢仲要面對另一個挑戰，就係你本身自己個腸道嗰個生態啦。唔知你個生態好定唔好咧？好，就係俾張圖俾大家睇啦。喂，如果咧你長期應該咁講其實咧每個人嘅腸道咧就好似已經住咗滿晒人嘅社區咁樣嘅啦。我哋生存咗咁耐，係咪？如果你長期飲食高油、高糖、少纖維，或者經常食抗生素，壓力好大，呢個社區裏邊嘅居民啦。啲腸道菌啦，就可能已經失衡嘅啦，壞菌佔多數，好菌就好少啦。當你補充益生菌嘅時候，就好似一個新移民咁樣，要同成千上萬嘅原居民咧去競爭位置、食物同埋氧氣喎。咁你估佢哋容唔容易落地生根呢？咁即係話呢，佢哋好無法長期住咗喺你嘅腸道裏邊，所以一個環境唔好，你食完益生菌都好難去生存得好好咯。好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將佢變成一個有效嘅環境呢？就係呢個後生園啦。咁後生元係啲乜嘢嚟呢？後生元咧就係一個益生菌嘅代謝物，係直接提供實證嘅健康嘅功效喺你嘅腸道裏邊嘅喎。嗱，咁因為咧，後生元咧，佢係冇生命嘅微生物，係死菌嚟嘅，係啦。咁咧，但係咧，佢就係益生菌做出嚟嘅代謝物嚟嘅，嚇。咁包括有乜嘢啊？就會有短鏈脂肪酸啦、酵素同埋細菌素等啦。咁佢直接咧落到腸道咧，就幫助個腸道個環境更加好，去發揮佢嘅功效嘅。好啦，簡單嚟講，後生元就係益生菌嘅代謝物，佢已經係益生菌過咗益生菌嘅之後嘅物件嚟㗎啦。佢嘅功效就可以腸道健康啦，提升免疫力啦，同埋代謝可以平衡啦。而佢嘅優勢咧係穩定性好高啊，嚇運輸儲存會更加方便嘅喺裏邊。咁咧，所以咧就後生元咧係幫助成個腸道一個好好嘅優質嘅環境啦。點樣令個腸道更加好咧？就係唔可以少得呢個鐵三角。就係咧，我哋好混亂，係乜嘢打咩嘅時候咧，就想同大家講呢個鐵三角係啲咩嚟啦。好啦，咁咧其實咧纖維咧就好似我哋啲磚頭啊、水泥啊、沙石一啲建築材料咁樣，我哋食咗落肚裏邊一啲嘅蔬菜啊、生果啊、全穀物嘅膳食纖維啊，就係一個起樓一個原材料嚟嘅喎。如果冇材料，乜都起唔到，係咪？好啦，第二好重要嘅嘢就係乜嘢啊？就係地盤工人咯，就係益生菌嚟嘅喎，佢扮演嘅一個角色。佢嘅工作咧就係咧攞起啲纖維，攞起啲材料，然後開工，將啲材料咧就變成有用嘅結構。而咧後生園咧就係乜嘢啊？就起好咗一個大廈啦，已經。好啦，工人用咗材料起好樓，你先可以真正入到去住噶嘛，用到嘅嘢嚟嘅。咁如果喺腸道裏邊咧，後生園就係呢棟樓啦，即係頭先所講嗰個短鏈脂肪酸、維生素同埋一啲信號嘅分子，直接喺你嘅腸道嗰度細胞去用嘅，係啦。咁咧，所以咧呢三樣嘢咧係缺一不可嘅喎。所以大家
記住呢3樣嘢喺你個腸度就會健康噶啦。好啦，今日咧好開心咧，邀請到咧食過呢個後生園嘅朋友去分享喎，其中一位咧就係阿 Bella 啦，就係叔叔啦，咁係我哋團隊裏邊咧一個 partner 啦。咁咧其實咧佢咧由上年開始咧參加我哋 Body Fit 後啦，都有效果。而今年咧佢又再玩 Body Fit 咧，再加入呢個後生園嘅時候咧，佢有好大嘅感受喎。不妨咧邀請佢嚟分享，大家去片啦喎。我係叔叔啊，咁樣咧就都係一個 body fit 嘅常客啦。咁舊年咧咁就喺 body fit 嘅裏邊咧，我都減咗6kg，係啦。咁今年咧又再嘗試又再玩我哋嘅 Group A 啦。咁喺呢個嘅減重期間咧，咁以前咧未食後生園之前咧，咁樣咧即係個效果其實係有，咁但係就覺得好似唔係咁明顯啦。但係今次行body fit 嘅時候咧，食咗後生園之後咧，就見到咧個肚腩嗰個嘅效果咧，就真係明顯咗好多啦。咁就真係減到3kg不特止啦。咁同埋咧個肚腩咧係明顯地係細咗咯。咁就真係呢個係後生園嘅一個嘅功效啦，覺得係一個好好嘅 product 啦。唔該晒大家，拜拜。好，佢呢個肚腩係明顯細咗嘅，但係佢唔記得錄翻佢自己個俾個肚腩俾大家睇下。見到佢真人嘅時候就可以睇一睇啦，大家。好啦，跟住第二個咧，重量級見證啊，我哋咧邀請咗咧，即係好有份量嘅一對 couple，係啦，亦都係我哋嘅藍寶石團隊嘅領袖，係 Esther 同埋 Eddie 喎。多謝咧，你哋嚟到分享你哋嘅效果，好唔好啊？交俾你哋。咁啊，我叫 Esther 啦，咁佢叫 Eddie 啦，係啦，佢都算係首次登場去做分享啊。大家好熟噶啦，其實都咁咧。今日點解會揾埋阿 Eddie 去做分享咧？因為佢就係今次佢喺 A 組。如果大家有玩到減重管理比賽嘅話咧，咁啊而家已經係 C 組啦。咁我哋係基本上年年都玩，我哋已經踏入第8年咁啦，即係7年8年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年年都玩噶啦，因為攞獎品啊嘛，一定減得到嘅。如果乖乖地咁，但係點解我哋咁乖都仲話有見證分享咧？咁啊都可以問下 Eddie 啦。今次 A 組發生緊咩事咧？即係呢6個禮拜。係啦，咁其實係啦，頭先 Esther 所講啦，我都唔知玩咗幾多次啦。咁次次都會好努力跟足個 program 做嘅，咁亦都會減到。咁通常都係有時輕量級啦，有時重量級都唔定嘅。咁但係今次咧比較特別就係一參加完 A 組，咁其實就要去 Amway 嗰個旅行啦。去完旅行翻嚟磅一磅，應該 Esther 都知道啦，磅一磅重咗1.5kg喎，仲要重咗。跟住死啦，諗住都得嘅，因為信個 program 做到，咁啊繼續用翻嗰4個零禮拜去減啦。咁一路好似平常咁減嘅，其實最尾都會磅咗重，睇到原來都啱啱好過咗輕量級，都差唔多有4kg減咗，咁就都好開心啦。咁上磅啦，上完磅之後咧，其實有驚喜嘅，因為除咗呢4kg 左右嘅減重之外咧，我體脂都減咗5.1%。咁其實我參加咁耐嘢都未試過減體脂減到重量級嘅，今次係第一次。咁我諗翻啦，其實同以前做嘅有咩唔同咧？其實就係食咗後生元咯。係啦。我呢段4個零禮拜裏邊，我其實朝頭早有4粒，夜晚有4粒，食完出嚟就有咁嘅結果咯。咁我諗唔到有其他嘢會影響，除咗食咗後生元，所以我歸功於係。係啦，同埋仲要係佢復磅之前，其實咧又突然間公司因為打工㗎嘛，佢係咪先？咁佢有時啲身不由己咁樣咧，就增加咗啲應酬。咁諗住冇所謂啦，輕量級都 OK 嘅。但係點知就有驚喜，除咗佢講嘅落到脂肪之外咧，其實反而咧我哋自己都做開營養諮詢啦嗰啲嘅，其實落內脂咧係好少可咁短時間。就即係其實中間仲要發生咁多事啦，係真㗎嘛，因為大家可以追我哋嘅 post 睇就係，但係佢內脂咧都可以落到37點幾嘅即係個 size 個 cm square，即係嘅我哋嗰個即係其實我哋有時簡單啲講話落到3格啊嗰啲咁樣，咁所以呢個都係好大嘅，即係冇得。又就係咯，個分別係咩咧？平時我哋都係玩減 body fit 嗰個 program，咁就係多咗呢一隻產品咯，係啦。
啊，咁同埋咧，亦都因為我同我先生咧 Eddie 啦，同埋我細妹喺一齊減，佢哋兩個咧。因為有家姐我喺度已經喺度好積極喺度發展啊嘛，係無限供應咁後生啦。我細妹都係加量食呢一隻產品咧，其實依然都係咧雙位數字落呢、個即係都有20幾係嘛個內脂嗰度係啊，所以都係落咗都5.幾啊，佢都重。即係個脂肪都係我哋係未試過係脂肪達標重量級啊，係啊，好咁啊，交翻俾阿 Hester 先啦。好，哇，真係好興奮啊，係咪啊？內脂減咗咁多咧，真係好令人羨慕啊！大家想要個秘方，你就見到 Esther 或者 Eddie 咧，就親自問翻佢哋究竟佢點食法啦。大家可以好啦，多謝你哋嘅分享啦。咁咧，其實咧。後生元咧有一個呢個我哋嘅扭出嚟嘅後生元咧，其實咧佢做咗好多嘅臨床嘅實驗啦。其實咧喺燃燒脂肪夭壽臨床嘅實證裏邊咧，都做咗好多嘅數字嘅研究嘅。咁咧其實咧，你見啦，4星期內嘅脂肪咧，平均可以跌7%，八成受訪者嘅內在脂肪面積都有跌幅嘅，係啦。所以咧，你見到頭先阿叔叔啊、Eddie 啊同埋阿 Esther 嘅妹妹啊，都會有呢個效果喎。所以咧，其實都係可以值得咧。如果你真係困擾嗰個腸道都好好耐都困擾緊你嘅，不妨加埋呢個後生元，睇下你嘅內脂會唔會有好大嘅轉變。最後啦。其實咧，點樣？好多朋友問點樣食啦。除咗咧，你可以見到啊 Eddie 或者 Esther 咧問佢點樣食有咁大嘅效果之外咧，其實最重要咧個組合咧食嘅組合咧嘅3PF 係好重要嘅，就係個鐵三角啦、纖維啦、後生元啦同埋益生菌啦，而最重要咧加埋呢個蛋白質。裏邊咧就成為一個協同嘅效應，將咧你成個腸道咧變得越嚟越健康喎。如果大家想有一個健康嘅腸道，就不妨咧將呢個組合帶翻去你屋企啦。時間差唔多啦，最後咧就祝大家益生菌嘅難民變成後生元嘅達人，腸道嘅健康就係最好嘅財富嚟嘅。祝福大家今日財富又多咗好多啦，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拜拜。